華發觀山水最山頂嘅別墅，我哋嚟睇下。哇，真係整個華發觀山水都俾我哋睇晒啦！而且呢個格局咧，仲擁有一個7米長嘅大陽台，嘅係一個二期嘅上疊戶型。嚟睇下呢個格局咧係106方嘅，咁我哋呢個格局咧係做到南北對流噶，而且廚房空間都係比較大嘅。重點咧就係1樓有個長輩房，咁平時父母一齊住咧就方便好多啦。主人套房有呢個景觀，係咪好舒服呢？而且呢個空間咧係接近50個平方噶，有我哋女士最中意嘅大嘅衣帽間位啦。入裏邊洗手間又夠晒大喎。2樓第2個套房都係朝南向，你睇下啲光線幾靚。到頂衣櫃側邊咧仲有我哋一個洗手間。頂樓露台係贈送空間，後期可以喺度燒烤睇夜景。山頂別墅咧僅有4戶嘅，咁目前咧3戶都喺度住緊，我哋有1戶咧喺度賣嘅，所以你中意最山頂嘅就冇錯過呢一間啦。咁上邊個空間咧都係比較闊落嘅，咁後期你可以喺前面種啲花花草草都係可以嘅。咁目前業主嗌價咧就180幾萬嘅，仲送埋你一個產權嘅車位嘅。如果你想睇房嘅話，嗱聲過嚟睇佢啦。